歡迎大家返嚟趣味視頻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度係拉斯維加斯。拉斯維加斯呢一個城市呢，就係三不管嘅，例如跳賭、飲當、吹，樣樣都齊㗎。咁樣樣都係合法化㗎。咁佢亦都係有一段歷史呢，就係我曾經去呢個博物館睇過。咁後邊呢，我亦都有放錄少少影片俾大家睇嘅。喺呢一個城市咧，就適合去旅行幾日啦，去玩就最好。但係如果你係長期性住喺呢度，我哋唔好講話熱啦，佢就係對呢啲小孩咧，就係冇乜嘢好處嘅。咁我有個朋友亦都係有兩個仔女，佢就住咗1-2年咧，就將兩個仔女咧就離開咗呢個拉斯維加斯去大度住啦。因為喺呢度三不管，有好多時工作方面咧，除咗餐館、酒店，其他嘅工作係冇咩叫做好工作，除非好多啲細佬哥去生性讀完書，佢都係要做第二度嘅工，喺離開呢個州就好啲。點樣為之係三不管呢？第二，我哋講跳賭、飲當、吹，真係呢度樣樣齊嘅。咁首先講係大麻啦。咁喺美國好多個州呢，就先嗰2年就話合法化，但係呢一個拉斯維加斯佢不嬲都係合法化㗎。尤其是當我哋周圍行嗰時候呢，滿街啲人呢都係喺度吹大麻㗎，的確係好難聞㗎，好似啲臭鼠咁嘅味㗎。咁對於係條嚟講咧，喺出邊呢個拉斯維加斯啲街有好多靚女就企喺度㗎，入下咁。咁通常啲人呢就要講明清楚，例如價錢啦點樣，你先係可以鬥下佢嘅。如果唔係你摸下佢都好就係犯法㗎。但係佢企喺度做嘅工作呢，就係合法㗎。對於嚟飲咁啲酒吧啲城呢，有好多城市啲州都亦都係有酒鋪酒吧嗰啲都係好普遍嘅。咁喺呢度雖然望見係好繁華好靚，但係正式嚟講嘅職業除咗係賭場、餐館或者做其他工作，例如佢哋喺個街，即係喺近呢啲地方嗰度賣武，即係好似打下功夫或者攞幾個膠桶擠幾個玻璃樽喺度敲下，咁樣都揾到食嘅。有好多人呢，就將個面油到五顏六色着到咩衫企度定咁如果佢企喺度，你千祈唔好向住佢影相喎，咁又係要收錢㗎。有好多啲後生妹好後生嘅，咁成個呢個兔仔女郎咁樣啦，着到好 sexy 咁樣，企喺嗰啲遊歷區嗰度，咁影相或者攬下膊頭影翻張相咁樣，咁就係要俾多少少錢㗎啦。咁至於賭，咁當然呢，眼前睇全部賭場。至於我入到咁多次都好我從來冇見過啲護衛員，即係我哋叫 secure ID， 佢係冇查 ID 㗎。咁究竟有陣時嗰啲係低過18、19歲入去，佢有冇查嗰啲，我就好似唔係幾覺到咁喺度究竟個環境生活呢，適唔適合嗰啲新移民細佬哥過嚟呢？就當然係適合。但係佢哋喺嗰邊住慣咗，可能都係冇所謂啦。但係我個朋友就有2個仔女，佢都係俾佢哋離開咗呢一笪地方，就去咗其他州生活啦。由細到大都係冇喺拉斯維加斯住嘅，因為佢哋覺得係如果繼續落去係咁樣，有機會呢，佢哋都係個職業都係做呢啲餐館或者呢個酒樓或者呢個 hotel
但係如果讀書讀得叻，咁啊當然喺 hotel 做個高職位啦。咁但係發展其他方面呢，喺拉斯維加斯就少啊。咁喺呢一度呢，嗰啲老人退休嗰啲呢，咁啊成日都係去賭翻幾手咁樣啦。咁有一兩間賭場嘅注碼係好少噶，5蚊、10蚊嗰啲呢，就係俾啲老人家喺度消磨時間啦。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啲青年一放工就捐咗入去噶啦。我識一個朋友嘅朋友呢，咁啊聽佢嘅口語呢，就係賭徒嚟噶。咁做幾多佢都係冇晒噶。咁所以呢啲地方就係唔適宜長期居留啦。如果嗰啲唔係咁爛賭嘅人呢，即係對賭冇興趣呢，就可以留低，因為去冇幾遠又有賭場，尤其是佢哋本地人啊，有自己個 ID 係喺呢度住啊，有好多嘢係引誘佢哋，俾佢哋食啊，或者有回傭啊，有嘢㗎。咁所以喺呢度住呢，就聽呢幾個朋友嚟講啊，如果係心不定啊，咁就成日賭㗎啦。咁至於喺呢一度啊，我哋望見咁多高樓大廈，好繁華，好靚嘅。咁我就去完博物館之後呢，開始就天黑。咁我食完嘢呢，我就將架車周圍遊下呢度。咁其實嚟到呢度燈紅火綠得夜天，真係的確係好好玩。咁當你去到夜遊嗰陣時呢，你就見到越嚟越多人，但係我就冇乜點落地行路啦，因為夜晚黑就太過多人。第一，第二我去咗成日都係比較攰，所以咧我只係揸車遊一圈喺呢一個拉斯維加斯。咁喺呢度有好多呢係好5星級嘅酒店啦，但係啲酒店係比較貴嘅，咁啊200蚊左右啦，就睇你乜嘢季節去啦。咁亦都可以住嗰啲3星，佢3星嗰啲hotel 都係賭場，不過係細間，就冇咁靚。嗰啲呢就喺80蚊至100蚊都有噶啦，或者亦都有啲平過嘅。咁喺呢一度呢，就如果我哋去呢冇揸車呢，就最好住喺呢一條街。咁我哋落嚟呢度玩，周圍去就方便好多。但係我住距離呢度大概係15分鐘嘅，咁所以我自己揸車呢就周圍走啦。咁我住呢就係要揸車去嘅。咁如果你話租架車喺呢度嚟講，咁啊當然連埋寄車費啊，連埋保險啊，都幾重俾下㗎。咁我啊住喺個朋友屋企，因為個朋友呢就得返自己喺度住，咁當然喺間屋呢就比較係大啲。咁啊住喺佢屋企，佢借埋架車俾我周圍走。咁喺美國嚟講，如果朋友借架車俾你啊，唔係容易嘅。借得架車俾你，當然係唔簡單嘅朋友啦。因為我同佢喺越南應該係深交嘅，咁所以係借架車俾我幾日周圍去，我就慳翻租車錢啦。但我去到嗰度呢，我都估唔到佢會成架車借俾我㗎。我去到拉斯維加斯有朋友借車俾我，去到越南亦都有朋友借車俾我，招呼我。咁講出嚟有好多時大家都係唔信嘅，點解有咁好咁多人借嘢俾我呢？咁如果識我嘅朋友呢，就應該知道我以前係點樣對人啦。咁今時今日呢，我啲朋友就對翻我的確好好嘅。咁新朋友講到啲 fans 嚟講呢，多倫多、溫哥華咁啊，其他國家我都係見過佢哋。咁所以今期我返越南呢，就約咗3個 fans 喺越南見面啦。咁有啲呢就見1次2次，有啲呢我哋係一齊去旅行啦。咁有好多呢就諗住去越南啊，約埋我去。咁通常我去呢，我就係聖誕前或者聖誕後去㗎。喺呢度啲賭場呢，就好多間啲賭場呢，喺美國其他州都係會有㗎。MGM 喺呢個華盛頓 DC 都有一間嘅，同埋好多個州。因為通常我就好肯去其他州玩嘅，之前，但係近來係比較少啲啦。
咁喺呢度右邊有間 MM 朱古力糖咧，咁啲朱古力梗係就幾特別㗎，各式各樣都有，但係好貴嘅。咁亦都有一檔咧，就有一間咧就係呢個曲，即係可口可樂，佢裏邊咧有幾十種不同味嘅可口可樂，但係咧啲味道有啲都幾好飲，尤其有一個似酸梅湯咁樣嘅味道㗎。喺呢條街我走咗一圈啦，咁啲車咧就好多嘅，人來人往，尤其是夜晚咧有好多啲汽車，佢星字之期，例如墨西哥啊、巴西啊、西班牙啊，咁究竟佢哋以前有冇咁做我唔知咧，就響晒安咁樣嚟走。但係如果俾我哋第一次聽見咧，都比較驚啲嘅，忽然間響安響到咁長。但係喺度咧都比較係車比較密，塞車就唔係咁塞，但係啲車密啦。的確確啊，啲燈光係好犀利㗎。咁另外走到一橛咧，開始冇乜。即係呢啲賭場嗰度呢，啲燈光又比較黑暗啲嘅。咁當然呢，就喺呢度啲藥房啊、買衣服啊，各樣都係有㗎。走上少少左邊嗰間有個紅圈好大嗰間呢，就叫做雲頂世界。咁呢一間賭場咧喺紐約都有2、3間嘅。曾經咧有一位觀眾咧就問我，佢出去呢個紐約反就邊一度有賭場，咁先知道佢住喺邊附近，去邊度玩啦。咁所以我就幫佢check 下。咁同時以前我係住喺東邊噶嘛，咁所以咧知道咧。近機場金乃迪機場嗰度附近有一間嘅，咁同時喺康州亦都有2間都幾有名㗎，就係金神同埋快活賭場啦。咁嗰個觀眾問咗我之後，我就俾咗啲地方佢啦。佢哋出去紐約就唔係咁熟啦，咁所以咧我就知道雲頂世界喺紐約係2、3間咁多㗎。喺2017年，拉斯維加斯曾經發生一件槍擊案，彈死人，就喺某一間 hotel 開一個 show， 當其時係好多人睇緊嘅。咁有一個人呢，就每日運啲槍就運入去一間 hotel 度，咁之後呢，佢又由個 hotel 個窗口度開槍彈過對面嗰度啲人睇緊 show 嗰度，一共好似係死咗40幾人啊！咁究竟邊間 hotel 呢？如果有跟住啲新聞嚟睇，當然啲朋友呢就知道邊間啦。咁喺拉斯維加斯，自從嗰次之後呢，咁聽講嗰間 hotel 呢比較靜咗啲。咁人講嘅我就冇清楚，不過我去呢一個拉斯維加斯呢間酒店，我亦都有入去睇下。咁相信都係冇好似人所講嘅，又話驚又話成，咁已經呢件事已經係過去咗咁多年啦，咁應該有好多人都係忘記咗㗎。咁喺呢一單彈槍嘅事件發生咗之後呢，咁應該啲保安啦都好嚴肅嘅。前邊有座高塔嗰間賭場就叫做 Strip， 入邊裏邊呢就係投注比較係細嘅，5蚊10蚊。咁通常咧就喺本地人咧啲老人家就好喜歡嚟呢度玩嘅，但係佢就距離之前嗰啲賭場咧有一段距離㗎，唔係咁集中㗎。咁但係裏邊咧就都好多人玩，又係尤其是啲本地老人家。咁間 hotel 啊裏邊都係幾大下㗎。咁喺呢一度個範圍咧，之前咧就相差一段路幾遠下㗎，但係坐巴士都坐到嚟，因為喺呢一條賭場嘅街啊係一條直街嚟㗎，咁成條街都係晒呢個拉斯維加斯裏邊啲賭場㗎。咁入到嚟呢一度咧就另外一個地區
但係比較係靜啲，就冇上高嗰度咁多人啦。咁如果啲人有時間都會搭下個巴士上嚟呢度噶，但係呢度啊人少啲。轉到入嚟呢度咧，開始係呢個 Famous Street 啊。夜晚黑咧燈光仲犀利過賭場嗰邊嘅燈紅火綠，但係好多人喺度行出行入㗎。咁喺呢度都係屬於係不夜天嘅。咁有好多咧就玩到好夜翻斜啦。入到嚟呢度呢條街啊，有一個大球，呢個球真係好大啊！啲燈光非常之猛啊！佢裏邊咧就係做 show 嘅，咁通常或者演唱會啊各樣咁樣啦。出邊呢度咧，佢全部都係賣廣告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佢就轉好多啲廣告啊，各式各樣，形成到成條街都係好光嘅，真係光猛嘅。當你入到呢條街，佢全部用晒嗰啲桶攔住晒條街，係唔俾入㗎。但係你可以同個護衛員講話，我入嚟影相，咁佢又俾你走入去。
咁橫邊有一條路咧，你可以停一停架車喺嗰度影相，但係唔可以停太耐嘅。喺中午我哋去呢一個 Fremont 行夠咗咁嘅時間呢，我哋行上兩條街嚟到呢度呢，就係拉斯維加斯嘅博物館。呢間博物館呢，亦都有嗰啲車載你入到嚟呢度停車㗎。咁呢一間博物館就講返以前嘅拉斯維加斯點樣起出嚟，有呢個拉斯維加斯啦。咁喺拉斯維加斯咧就三不管嘅，喺呢個博物館亦都擺到好多相啊，例如以前意大利或者其他歐洲國家入到嚟呢度咧，咁先要買飛啦，咁30幾蚊一張飛㗎。咁入去入邊如果有興趣都係可以睇，但係35蚊嘅。咁亦都有啲人喺度講解俾你聽發生咩事咁樣啦。咁亦都有好多相擺喺度俾你睇，以前係點嘅。喺呢度咧就好多，喺拉斯維加斯有好多啲歐洲嗰方面咧，意大利好多啲唔同嘅國家就過嚟呢邊就做咗勞工啦，即係以前我哋話賣豬仔咁樣啦。咁當佢哋要辛苦捱出嚟咧，捱唔到幾多錢開鐵路或者火車路咁都好慘下㗎。咁最後咧就俾佢哋組織咗呢黑社會出嚟，咁大家你打我，我打你爭位啦。咁以前佢哋即係飲吹嗰啲都好嚴重下㗎。咁政府出嚟封佢哋都封唔到㗎。咁你打我打你，呢一個拉斯維加斯屬於係黑幫好多㗎。咁多啲嘅歷史我就唔再講啦，因為咧喺度咧影都係有限㗎。大家如果想知道咧拉斯維加斯嘅歷史自己就上去 Google 睇啦。咁至於係其他嗰啲點發生咧，就到喺 Google 你查出嚟都有得睇㗎。咁喺呢一個拉斯維加斯咧，佢都現時嚟講咧係有死刑嘅。咁例如犯咗咩罪就用電椅咁呢度亦都有張電椅俾大家睇㗎。咁喺呢一度佢擺好多啲以前啲相，亦都係好多人參考下睇下。佢就全部寫晒係英文㗎。佢亦都有整翻一個以前嘅酒吧擺喺度俾大家睇翻以前，或者酒莊酒吧各樣佢都擺翻以前嗰啲款式，係好古老㗎。甚至啲酒樽都係以前嘅啲古老嘅酒樽、酒桶、電話乜嘢，佢都係擠翻好古老嘅嘢㗎。影到嚟呢一度為止，我就結束呢一個視頻啦。希望大家喜歡我視頻，幫我點讚，未訂閱咧就幫我撳下個 subscribe。好多謝各位咁耐以嚟支持我呢個視頻，喺度先多謝大家。